Hi， 我係葉天恩啊，呢度葉天恩塔羅頻道。如果你係新嚟嘅話，請訂閱、讚好、分享同埋開小鈴鐺。當發佈新內容嘅時候，你會收到通知。可以喺 comment 話俾我聽你中唔中意同埋點解。每個禮拜我 free reading 詳情於下面，我永遠唔會向你發送信息，請提防詐騙，小心小心。我感謝每一位訂閱者或任何瀏覽葉天恩塔羅頻道嘅人類，謝謝 thank you。第一組，你在他心裏嗎？先睇塔羅牌，你係喺佢心入邊佔一個好重要嘅位置。你喺佢心目中簡直係有聖潔的光輝，佢覺得你係神聖不可侵犯嘅。但係講之前呢，第一組你有好多嘢要做啊。第一，你先要愛你自己先。可能你已經對感情方面呢就冇乜期望，因為你之前有好多好慘痛嘅經歷啊，或者你應該係咁講，你需要療癒翻好你嘅心靈啊。因為有好多嘢令到你對感情方面呢都非常之失望啊，你要 release 晒佢先，剪走晒佢。因為呢樣嘢喺你內在呢，就形成一啲恐懼、擔憂同埋一啲好緊張嘅關係，即係好似而家對感情方面或者戀情呢，都係有一種恐懼感喺裏面。所以而家你要面對呢一個問題，如果唔係呢，無論你同呢一個人將來會發展成點啦，總之對你嘅感情關係呢係會有幫助啊。如果你修補好呢一個內在嘅創傷或者過去嘅傷痛嘅話，簡單啲嚟講，首先你要愛你自己先。愛你自己就係做好你 basic 嘅嘢，對你自己，你要做對你自己有益，同埋要 nurture 翻你自己。可能之前嘅創傷係因為一個年輕女子而引起嘅，呢樣嘢令你好放唔低。但係你只要祈請天使高我呢，係可以幫助到你。首先你要做好你嘅 inner work 先。第一組，他在你心裏嗎？係嘅，佢喺你喺佢心目中係非常之理想，非常之令到覺得係好有未來啊。而喺吸引力方面呢，令到佢對你係非常之渴求嘅。因為你喺佢心目中呢，就喺一個好高嘅位置，神聖不可侵犯。頭先都講到，而天使係祝福呢一段關係嘅喎，所以你更加要做好你嘅 inner work 啊。第一組嘅朋友唔一定要僥倖完先同佢來往嘅，可以先慢慢了解下對方，約會一下先都 OK 嘅。因為呢一段關係可以令到你探索新視野，有未來，同埋你可以喺呢段關係從中學習，探索一啲新嘅知識啊。喺感情關係裏面，可能你就係因為以前嘅創傷啦，就有啲後遺症啊，所以就令到你局限咗喺一個概念或者係一個唔好嘅 vibe 裏面。所以而家你要 release 啦。第一組，你在他心裏嗎？係一個好高嘅位置嘅，佢覺得你係神聖不可侵犯，而佢當然係覺得你非常之美麗㗎啦。尤其是可能第一組你嘅腿係非常之修長而誘人嘅。好，我哋睇下色仔講咩先。第一組你做 all the healing work 啊，係唔錯呢段關係，你係喺佢心裏面嘅。只不過你唔敢接受，或者係因為過去嘅創傷後遺呢，就令到你覺得對感情方面呢就冇晒希望。係啊，冇錯，過去嘅嘢，總之你心裏面有啲嘢係令到你對感情係好唔 OK，係可以開花結果嘅喎，你哋。係嘅，佢對你係抱有熱情，可能佢或者你係射手座都唔定，亦都能為你伸出援手啊，可以修補你之前對感情關係方面嘅創傷。可能有少部分第一組嘅朋友，你過去嘅創傷跟一個比你年輕嘅女子有關，可能係妹妹或者總之比你細嘅妹嘅女子。
你要面對佢面對呢一個舊有嘅問題，你要放低，要 let go， 咁先至可以 moving on 到。而呢一個人亦都可以幫助到你，因為佢對你有熱情，亦都係好積極嘅一個人嚟嘅。因為你就有太多嘢要 release 同埋要做啊。點解要咁樣做呢？呢樣嘢都係愛自己嘅一種表現，所以第一組你要愛你自己先。雖然呢一個題目係你在他心裏嗎？係你係想知道佢心裏面有冇你，係有嘅，但係你先要做好你嘅 inner work，要愛其他人先，要愛自己先。呢一個就係第一組你在他心裏嗎的解讀信息。多謝你收看葉天恩塔羅頻道，歡迎訂閱、讚好、分享同埋留言。多謝大家嘅 guys 同埋 angel， 祝你身體健康，出入平安。多謝你嘅收看，謝謝你的觀看 ，Thank you for watching， 拜拜。Hi， 我係葉天恩啊，呢度係葉天恩塔羅頻道。如果你係新嚟嘅話，請訂閱、讚好、分享同埋開小鈴鐺。當發佈新內容嘅時候，你會收到通知。可以 comment 話俾我聽你中唔中意同埋點解。每個禮拜我 free reading 詳情於下面，我永遠唔會向你發送信息，請提防詐騙，小心小心。我感謝每一位訂閱者或任何瀏覽葉天恩塔羅頻道嘅人類，謝謝 thank you。第二組你在他心裏嗎？先睇塔羅牌，未睇塔羅牌，其他牌已經顯示，哇，好開心喎，完全係熱戀中嘅狀態啊！第二組好肯定你係喺佢心裏面啊，佔非常之大忽啊！點解咁講呢？佢而家應該係同你處於一個熱戀中嘅狀態，你係佢未完美嘅伴侶，而佢亦都想做好多嘢獲得你嘅認可，佢覺得你係 charming 嘅，而佢對你係非常之忠誠。咦，第二組你都幾受歡迎嘅喎，你有好多追求者、仰慕者，而你可能係從事幕前或者係前線工作嘅人啊，你係好 creative 嘅，亦都係一個注意力中心啊，係有一個引力引嚟人群嘅。第二組你在他心裏嗎？係嘅，冇錯啊，完全係，呢條天使都話 yes 嘅，係非常之開心的 yes。佢係完全為你傾到，佢好想將所有嘢都奉獻俾你，為你付出一切。而佢覺得你係佢理想嘅伴侶，只要有你出現嘅地方，佢會覺得自己係無敵嘅。個能量係上升嘅喎，可能第二組你同佢喺埋一齊之後呢，你有一啲額外嘅金錢進帳都唔定，因為個能量係非常之好嘅，一路不斷咁樣提升，而你哋係有進入婚姻嘅契機，諗得好遠喎，你喺佢心裏面。第二組你在他心裏嗎？我又講一次係嘅。你哋係可以長此以往落去，開心快樂嘅 Happy Ever After， 哇，好結婚 feel 啊！可能你哋對彼此都非常之滿意，相處亦都十分之愉快，可以真係發展到長遠嘅關係。因為你哋而家係處於一個熱戀嘅時期啦，咁有時可能就會盲目一啲啊，會忽略咗某啲嘢而引起一啲人嘅妒忌或者干涉啊，咁你就要注意嘅第二組，因為呢啲留言呢，可能就會令到你同佢之間呢就會有啲誤會都唔定，不過唔需要擔心，只要祈請天使高我幫助。不過你都唔得閒㗎，應該都而家都掛住戀愛之中，沉醉喺戀愛之中。好，我哋睇下色仔講咩先。開心啊，超開心啊，熱戀之中，應該係話你喺佢心裏，而佢亦都喺你心裏面，係啊，係環環相扣啊，心心相印 feel， 係爭着時間嘅啫。可能你哋已經識咗唔係好耐，但係你哋覺得一拍即合，覺得有閃婚嘅可能喎，都唔定。不過就呢度建議
議呢，就多啲了解對方先。係而家係好開心嘅，但係就唔可以輕率咯。可能就係因為你哋咁快想定落嚟或者進入婚姻呢，就會令到其他人或者周邊嘅人呢就有啲意見出現。而家呢，就唔係咁平衡，唔係話因為你哋嘅能量唔 OK 嘅，係因為太過 overwhelmed 啦呢段戀情。每日每天都想見對方啊，當相處有幾愉快嘅時候呢，分別就有幾難過啊，有啲咁嘅 feel， 真係開心啊！第二組呢一個就係第二組你在他心裏嗎的解讀信息，多謝你收看葉天恩塔羅頻道，歡迎訂閱、讚好、分享同埋留言，多謝大家嘅 guys 同埋 angel， 祝你身體健康、出入平安，多謝你嘅收看，謝謝你的觀看 ，Thank you for watching， 拜拜。Hi， 我係葉天恩啊！呢度係葉天恩塔羅頻道。如果你新嚟嘅話，請訂閱、讚好、分享同埋開小鈴鐺。當發佈新內容嘅時候，你會收到通知。可以喺 comment 話俾我聽你中唔中意同埋點㗎。每個禮拜我 free reading 詳情於下面，我永遠唔會向你發送信息，請提防詐騙，小心小心。我感謝每一位訂閱者或任何瀏覽葉天恩塔羅頻道嘅人類，謝謝 ，thank you。第三組，你在他心裏嗎？先睇塔羅牌。係嘅，你係喺佢心裏面嘅，但係佢好掙扎喎。點解？第三組同第一、二組比較呢？呢個人係比較怪啲嘅，佢係一個比較奇怪嘅戀人。點解咁講呢？佢係一個勤力同埋機智嘅人嚟嘅，但係佢呢就缺乏情緒嘅穩定性啊，即係情緒有啲波動。點解？因為佢嘅家庭呢就唔係咁安全，同埋可能係來自一個破碎嘅家庭都唔定喎。所以而家佢遇到你，係佢對你係有感情，亦都喺佢心裏面，但係佢就會覺得好沮喪。而天使亦都話係要等一等先嘅，等一等啲咩呢？佢需要 release 佢呢一樣不安全感先，因為佢同你真係幾有火花，佢係不由自主咁想去接近你，而你令到佢真係有一個全新嘅戀愛嘅感覺。與此同時，就引發佢內在不安全感啊，令到你哋關係呢就有一啲唔穩定嘅狀態。所以而家天使就勸喻佢，但係你睇喎，咁特別嘅。而家天使就想佢 release 翻佢內心嘅 burden 啊，咁佢先至可以喺關係中情緒穩定啲。但係你哋嘅火花唔錯嘅喎，係 OK 嘅喎。而佢覺得真係遇到你係一件好 amazing 嘅事，佢係好想 dominate 你嘅，但係而家佢 dominate 唔到，點解？因為佢內在唔夠穩定，加上佢又不安全感啦，又或者自尊心啦，咁佢就羞於啟齒啊！佢覺得要慢慢嚟，咁都好嘅，可以一邊慢慢嚟，你可以祈請天使高我 send 啲 like 俾佢，咁佢就可以 release 到呢一樣嘢。可能你會覺得同佢相處落而有咗呢一種 chemistry 之後呢，個情緒唔係好穩定，就係個原因就係頭先講嘅嘢。因為呢一樣係對於佢嚟講係一個新嘅體驗嚟嘅，但係你哋之間係開心嘅，非常之開心，亦都好和諧嘅。不過佢就要多啲鼓勵同埋勇氣咯，因為佢真係好不安啊！越係對你有感情就越不安。佢一種感覺就好想奔向你之餘，亦都好想走開嘅，就係咁樣樣。佢而家係有一啲內在嘅矛盾同埋衝突啊，但係天使就話佢需要 release 翻呢一樣嘢，先至可以維持到心裏面嘅平衡。放心啦，第三組佢係會喺呢一啲艱難嘅時候呢，就俾佢 take care of 嘅，你唔需要太擔心。如果你想幫佢嘅話呢，祈請天使高我幫助，等佢可以 release 到呢一樣嘢，慢慢向你移近。
第三組，你在他心裏嗎？係嘅，你喺佢心裏面嘅，但係佢就要慢慢嚟，因為佢內在有一種不安全感啊，就係令到佢嘅情緒唔穩定啊。當佢確認咗你同佢之間係有火花之後，因為呢樣嘢對佢嚟講係新嘅經驗嚟嘅。我哋睇下色仔講咩先。係嘅，佢已經愛上咗你。亦都對你係抱有期望同埋慾望嘅，佢係好想支配你，亦都好想靠近你。佢會覺得你令到佢對戀愛有嶄新嘅體驗。佢抱有好大嘅期待啊，同埋好多嘢想做，但係而家佢呢就唔係好穩定。佢會覺得等等先，一時間招架不住，有啲咁嘅 feel。但係你哋一齊真係幾開心，亦都可以話你係佢嘅靈藥啊。咁都幾好啊，不藥而癒嘅咋。你唔使做任何嘢，只要你同佢喺埋一齊，或者佢一諗起你呢，佢就會個能量係會提升到，咁都幾好啊。第三組，你在他心裏嗎？呢個人係嘅，你喺佢心裏面嘅，但係佢就要 take it slow 啊，因為佢好覺得唔係咁安全啊，因為佢嘅內在嗰個 foundation 打得唔好。但係佢遇到你之後呢，就非常之有火花，亦都好愛慕你，對你抱有熱情同埋慾望，因為呢一個對佢嚟講係一個嶄新嘅 experience。佢係唔想同人哋 share 你，而係想同你有更加多嘅開心。雖然而家佢係處於一個唔穩定、內在唔穩定嘅艱難時期啦，亦都覺得好沮喪。但係呢段時間佢係會過渡到嘅。你可以祈請天使高我幫助佢，係冇問題嘅，因為佢內心有你，而你同佢一齊亦都好開心。咁你就多啲鼓勵佢啦，亦都要等下咯，唔可以心急。呢一個就係第三組你在他心裏嗎嘅解讀信息。多謝你收看葉天恩塔羅頻道，歡迎訂閱、讚好、分享同埋留言。多謝大家嘅 guys 同埋 angel， 祝你身體健康、出入平安。多謝你嘅收看，謝謝你的觀看，Thank you for watching，拜拜。